今日我哋就講下落 track 之前有啲咩可以預備。咁換偈油呢，就係需要有新偈油啦、filter、膊頭、filter wrench 同埋個兜嘅。咁首先就要擠高架車，鬆咗 oil drain bolt 同埋放油。放完油之後，裝返上 drain bolt 就可以拆舊嘅 filter 啦。將新嘅 filter 攞出嚟，拆咗個銷，然之後搽啲油喺個邊度，就可以裝返上個 engine 度啦。今次呢，我就會試下用呢隻 Nolan 嘅0W20 Racing Oil。咁呢，拆咗個蓋之後呢，就可以用個漏斗將啲油倒落個 engine 度啦。咁由於我裝咗 Turbo Oil Cooler 大 Oil Pan， 所以就要大概用6 lit 嘅油啦。入完油之後，上返實個蓋就 OK 㗎啦。咁除咗偈油之外，仲可以換埋波箱油嘅，不過前幾個月先換完，所以就唔換啦。咁亦都可以換埋呢個 differential 嘅油嘅，不過我亦都係前幾個月先換完，所以就唔再換啦。另外，亦可以 check 下條胎仲有幾多紋。咁我呢條 RS4 應該仲可以頂到1日嘅 track day 嘅。另外，亦都可以 check 下啲迫力皮仲有幾多。咁我呢個亦都係啱啱先換嘅，所以都應該 OK。如果想更加偷輕部車嘅話呢，可以拆埋後座。咁由於我之前拆咗個原裝鬼面罩，所以呢就要整返個架出嚟掛住個計時器。咁就開呢個 Tinkercad 呢，就設計返個架出嚟。呢個架大概用咗3個鐘嘅時間嚟 print 嘅。用2粒螺絲將啱啱 print 出嚟嗰個架固定喺車身上面。用索帶將個計時器固定好就 OK 㗎啦。